喂，我想有啲嘢同你傾咧，我想問下咧，你清楚我嗰陣時有個公司咧做，咁我咪同你簽約嘅，咁你嗰陣時係全職定 part time 嚟㗎？全職㗎嘛，我同簽 contract 嗰陣時寫咗全職㗎嘛，應該係全職㗎。頭3個月係咯。係咯，即係其實你睇個公司都係應該係全職㗎嘛，係咪啊？應該 suppose 之前係全職㗎嘛，即係我轉嗰陣時。冇轉過，我知有啲係全職㗎嘛。跟住你8月1號同我今個月同我傾嗰陣時，你話讀翻書，咁啱啱過3個月。咁我想問下你咧，有冇啲嘢咧係呃住我同埋我公司㗎？冇啊。冇啊？你諗清楚啲喎。冇啊。真係唔好？冇啊。OK。咁但係你自己出面有冇做秘撈啊？冇啊。喺我做嘢嗰陣時間。冇。有冇人揾過你做秘撈啊？傾過。邊個啊？出邊啲人識唔識？出邊啲人嚟嘅，唔識嘅。完全唔識嘅。完全唔識，唔係識嘅教會咯。教會嗰啲。係啦，咁但係因為我實在應付唔到。所以咪 OK。咁但係即係我即係好乖，你喺我做嘢期間，你有冇出去接過你咯？冇啊冇啊。即係就算啲 friend 揾你都冇。冇啊冇啊。我除咗自己 friend OK。咁你識唔識一個叫做基芬於㗎？識啊。OK。你識佢喎？因為都係我哋之前嘅同事係咪？咁佢有冇揾過你做一啲 job 啊？有冇同你傾過，或者介紹嗰啲第三者公司啊啲人咧俾你認識啊？介紹啲人俾我識有咯。係嗰間公司係咪叫 Stillman 嚟嘅？我唔識喎。個 Pearl Wong 啊，你有冇覆嗰啲人啊？有啊，謝幫佢覆過個 Pearl Wong 咯。嗰個 Pearl Wong，咁你哋係做啲乜嘢啊？嗰陣時傾啲乜嘢㗎？幫佢傾個西咯。OK，咁你知唔知呢樣嘢其實已經係秘撈嚟㗎？第一秘撈，我同你講，即係嗰陣時咧，我見每一個人咧翻工嗰陣時咧，我都同佢講話，我哋禁止秘撈。如果你秘撈咧兼職咧，你都要同公司講我唔係唔俾你哋做，即係唔會唔俾我夥計做，但係做咧都唔可以同我公司有 conflict 有衝突嘅，係咪？我講得好清楚。咁見工嗰陣時咧，亦都我哋見工講咗啦，簽約亦都簽嗰陣時，你簽咗嗰張叫 NDA 啦 Non-Disclosure Agreement 入邊都寫明唔可以秘撈啦。咁亦都個員工合約都寫得清楚㗎。咁但係咧，點解你開頭話冇？咁而家依單阿基凡揾你依個阿 Pearl 嗰單嘢係做啲乜嘢嘢㗎？唔係，因為基凡佢想用我個名去接嘅啫。我用你個名去接 OK， 咁用你個名去接，但係你有 involve 你覆咗個 Pearl Wong 啊嘛，係咪？你知唔知呢個 project 係做啲咩 project 嚟㗎？你清楚㗎嘛，係咪啊？呢個咩 project？應該係做個西咯。西嗰啲嘢 OK，咁即係同我公司有衝突啦，有 conflict 啦，係咪？咁已經有公司嘅 conflict， 仲要咧入邊有啲嘢咧係 non-confidential 嘅我唔知你知唔知咧，不過我諗你一定都會遲早都會知㗎啦。咁就咧，咁而家咧就我咧就正式解僱你嘅，咁即係同我公司係冇嘢嘅。咁呢一封係封我 termination 嘅信 ，OK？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我諗你知係呢一樣嘢咧，因為秘撈呢樣嘢係好嚴重嘅。咁亦都你頭先問緊你咧，你同我講話冇，咁而嗰度問你咧，有依單嘢咧，你都唔同我講。但係呢個都唔係我做嘅呢。我唔理係咪你做，因為阿基凡揾你，你應該要同我講呢件事，係咪？呢件事都好新鮮熱辣嘅啫，應該。咁但係一個問題就係話咧，做呢個行為已經係錯㗎啦，即係等於你等同係洗黑錢嘅，你明唔明啊？我同你講，等同洗黑錢㗎人哋借你個戶口，你俾即係你咁傻到去攞個戶口俾人哋去洗黑錢，你自己都唔知。但係咧坐監咧罰得最重嗰個唔係洗嗰個人啊，係借戶口嗰個人啊你應該明白。應該我諗你都知道我屋企係咩環境㗎啦，咩背景啦，我諗你都應該知道㗎，係咪？咁但係你而家已經係犯咗法㗎啦。咁我諗咧晏少少咧 CID 同埋商業罪案調查科咧會揾你傾偈㗎啦。咁亦都咧我呢樣嘢咧都會去打官司嘅，我會揾咗個律師。咁因為入邊咧牽涉到咧一個商業罪案，係一個 criminal 刑事嚟嘅。咁亦都我公司律師咧將會咧同埋 CID 啦，商業罪案調查科咧，即係你有權知道嘅，都會請你上去傾偈，咁協助調查。咁入邊個case 係點樣咧？我希望你照直同阿 Sir 講咁如果有機會咧咁就可能就會即係我一定呢個係一個 case 嚟㗎啦咁我公司律師已經知道㗎啦。咁亦都咧即係唔排除咧criminal 咧就好大證據㗎啦咁另外民事嗰度咧，咁我哋公司咧都會保留個索償。就算你話借戶口俾佢開點樣都好咁都係一個犯法㗎咁
即係喺呢個刑事你都知道個法律去到邊度㗎啦，好清楚係咪？我都唔知嘅其實。其實你知唔知啊？咁其實呢樣嘢真係好壞，即係我都覺得好可惜咯。點解你哋兩個要夾住一齊去我去做呢樣嘢？就算你唔係你去接，或者過程之中，其實我知晒成件事。嗰間 PAL 嗰間公司我都識㗎。一個問題就係話，你而家已經串同佢已經共犯嚟㗎啦，基本上個罪差唔多㗎咋，即係等同頭先我講話洗黑錢嗰個 case 差唔多㗎咋嚇，即係借俾人哋個 account 個戶口咧係會重罰過洗嗰個人嘅嚇，即係你等同你借個名，你用你個名去接嗰份嘢咧，其實你已經按照嗰個過程咧都喺我公司做緊嘢嗰陣時期間去接㗎嘛，去傾㗎嘛，係咪？咁亦都用緊你個名去成，咁加上好多樣嘢咧，咁就算你解釋佢介紹啲咩俾人，即係意思佢係拖埋你落水，你清唔清楚？佢拖埋你落水一齊咧去犯刑事同埋民事一齊犯呢個罪咁你應該咧，我諗你要 appreciate 佢即係多謝佢俾一個咁好嘅 case 嚟咯我亦都好多謝你哋兩個一齊咁樣去玩我 Conroy 咯俾佢冇咯。我同你講，基份唔止一單嘢㗎，佢個名好臭㗎啦！我同你講你如果你即係之後以後啲嘢咧即係以後先至算啦。咁但係我都要同你知會聲，作為一個老闆前僱主咩都好，即係你希望明白就係其實你已經犯咗法㗎啦咁譬如會影響，因為刑事嘅話咧會留底㗎。係 permanent 刑事係永遠留底㗎，洗唔甩㗎。包括你海外讀書或者你之後你做政府工，我諗你知道個後果係去到邊一度嘅因為如果你刑事嘅話咧，你有個底嘅話咧，第一政府工係唔會請嘅就算掃街政府嘅 contractor 咧都唔會請嘅。你去做保安咧係唔會請嘅。第二入邊有機會咧，即係我而家唔知道，但係有機會咧。會凍結你哋所有嫌疑犯，因為我哋已經係一個 criminal 嚟㗎。嫌疑犯所有嘅資產、戶口同埋所有嘅出入旅遊證件，所有嘢一定會扣查㗎啦。咁 CID 嗰啲，咁跟住所有嘢都一路咁樣跟落去做落去咯。咁譬如即係你出嚟做嘢啲政府工所有嘢咁樣又或者係銀行買樓賣樓嗰啲咧，都會有牽涉到㗎。譬如你啲 credit card 借貸嗰啲咁嘅嘢咧，其實都會好大影響㗎。咁即係等同咧你偷嘢一樣啫，偷嘢咧都係刑事嚟嘅，都會有底嘅咁其實而家一樣嘅咋。咁所以我即係覺得好可惜就係點解你冇諗到呢一樣嘢？就算係嘅，點解你要同佢同流合污咧？你唔可以私底下同我講咧嗰單 job 係咪好多錢咧？好大嘢嚟㗎，係咪定還是扯埋你過去出去一齊全職去做啊？唔係咁唔知啦。咁但係呢樣嘢我亦都知一啲會查啦。咁但係 anyway 就係話，即係你哋大家去即係所謂叫共犯啦依單案。但係我其他我唔知你哋仲有幾多樣嘢啦，亦都我唔需要知啦，因為我啲律師都會同我講㗎啦。咁個 CID 都會同我 check 一路咁樣 check 落去。咁我希望就係話你知道呢個 case 同埋呢個罪行係嘅嚴重咯同埋民事索償咧個額會好犀利㗎會聽得好犀利㗎即係變咗呢樣嘢就係話你哋雖然你就個戶口係傾啦，但係我個罪行個刑罰就差不多㗎咋，即係你當係個幫兇，即係個殺人者咧差唔多，即係個主犯個殺人犯都好重罪，但係個協助個謀殺犯咧協助嗰個咧個幫兇咧都一樣好大罪㗎，咁個情況亦都係一樣咁樣樣咯咁所以我就覺得點解你會咁樣樣去做同我一齊，你 friend 還 friend 我喺公司睇到你哋好 friend 好件事咁但係呢單嘢係你知，即係你唔想我講幾時啦，你心裏有數係幾時發生啦咁你雖然嗰陣時你同我提出咗你唔做咁但係唔等同你唔係我嘅僱主，唔係我嘅伙計啊嘛，係咪？我都話諗住做 part time 去同你請啦，請翻你啦，或者你介紹啲同學點解你嗰陣時間咁新鮮熱鬧，你唔同我講咧咩原因咧？你呢樣已經係呢個商業詐騙啦，已經一個罪啦。第二，秘撈呢樣嘢亦都係好差嘅行為嚟㗎因為你而家嚟簽個 contract 就係一個全職嘅僱員你唔係簽一個 part time，
唔係簽一個 freelance。但係我之後8月係當我 part time 定你？唔係㗎，全職㗎。我我都係當全職㗎啦，嗰份約你已經係過咗 probation 㗎啦。其實你係8月1號，你已經過咗 probation 㗎啦。即係你8月1號。嗰份約係你點樣㗎？嗰份約係全職嚟嘅。但係我冇簽過嘅，點解？我要俾你睇翻。係你幫我睇翻，因為我自己就係、有啲可能有啲唔係好清楚。咁你嗰陣時咧，我簽咗一份約咧，嗰陣時係全職嘅。咁由5月1號啦，suppose 係8月2號啦，係停嘅。咁我8月後應該我8月1號定2號出糧俾你，你通知我。其實嗰件事已經夠3個月㗎啦。但係我之後要唔要再簽過第二份約咁樣？唔需要㗎啦。唔需要就係就呢份全職嚟㗎啦，全職嚟㗎啦。除非我入邊嘅 terms，即係譬如但我唔使簽過份新約嘅咩？呢一份係唔係㗎，因為呢份已經係。但呢份試用期嗰個唔係試用期嚟㗎。嚇，頭3個月唔係試用期嚟嘅咩？係，但係你睇落我嗰份係全職合約，頭3個月係試用期。因為咧，如果係喺咁嘅情況之下，譬如如果你我入邊要加人工，我入邊改咩福利，或者我入邊有啲咩變更，我先至需要再同你 renew 一個新嘅合約。即係我之後唔使再簽嗰個合約，唔需要㗎，呢張係又係呢份，即係雖然如果我譬如我轉你譬如加人工，轉你 post，或者有任何變動，我要出翻另一份新約，或者我可以喺依翻舊約嗰度去改，咁大家協同之後再簽過，即係我唔需要另立一份新約，咁我可以喺翻樣。咦？咁但係嗰時我同你講轉 part time 嗰時，咁我係咪應該 suppose 喺法律上要再轉嗰一份合約咧？唔需要。唔需要嘅，因為我本身由 full time 轉咗 part time 喎。你而家個問題就係話，你用 full time 同 part time 係嗰陣時你夠試用期嗰陣時講㗎嘛？咁你試用期其實都係喺我呢一嚿嘢去改㗎嘛，即係都係我按 contract，即係你其實你一個好簡單嘅解釋就係話，當你8月2號我出嚟嗰日你有3個月，你同我跟住轉 part time，咁但係咧基本上我唔需要再立一個約俾你㗎。咁我口頭協議，但係你嗰陣時已經係你當日已經係夠3個月㗎啦，咁你已經係一個正式員工嚟㗎啦。咦？咁但係咪唔知道出糧係出幾多？即係譬如我 part time 咁，你會有工資有所有嘢要清楚。咁嗱，其實 suppose 咧，我應該去到咧，我一路已經跟咧 suppose 你去到15號嘅啫嘛，即係8月15號你翻學啦，咁跟住我叫到你翻多2日，因為交接啲嘢咧，阿基份啲嘢咧。當翻全日，但係其實佢都係 part time 嚟㗎嘛，當係。唔係 part time 㗎。係因為我一直都係當係以為係 part time。因為你而家係一路做緊全職㗎，因為你要譬如我1號出糧俾你啦，你1號夠試用期啦，咁你同我講轉話 part time 要翻學嘅話咧，其實咧係到你即係之後咧，我同你口頭講過，你翻學之後做 part time 㗎嘛。但係其實依後咧一路依個月成個月咧，我都係計緊你全職嘅，唔係計你。即係全職嘅錢嚟㗎。咁但係如果我唔係翻全日，咁嗰啲係點樣計啊？你冇試過冇翻全日？唔係即係如果咁樣，因為我開始我以為轉 part time，咁我就以為我有試用期即時。因為我同你講過就係話 part time 嘅時間係翻咗學先有轉 part time 啊嘛。咁呢個月我咪話你睇下做到幾多號啦，或者做到。但係如果你轉 part time 唔係要再轉 part time 我哋一樣咯。係因為我以為9月1號，因為你嗰日同我出糧嗰日同我講話，同我再簽個份約，咁我以為你轉 part time。出糧嗰時係9月1號啊嘛，因為9月1號。9月唔係8月頭，你記唔記得你出糧嘅時候，你同我講話，我轉頭翻嚟再改嗰份合約啊嘛。但後尾，因為其實你話再叫我簽過份約喎，冇改過。但我記得係你係咁講過嘅。因為點解咧？我好清楚就係話，去到我叫你一路翻到8月尾，我仲話咧我9月1號會出糧，出埋個糧俾你。咁其實依個月 suppose 咧都係一個全職嚟嘅。咁我下個月我咪話俾你聽，我好記得我自己話你翻咗學之後咧就同我做 part time 啦。OK，咁你翻咗學我當你9月1號3號翻學咧，咁其實我亦都3號亦都出糧㗎嘛。咁我出糧嗰陣時咧，我會正式有一份合約，我係講得好清楚，先至我出糧俾你先至一份。唔係，因為你8月2號同我講話簽過第二份約，咁我意思我以為我8月開始已經轉咗。簽過第二份約咧，就算我有講咧，就唔係依份約㗎，因為依份約仲生效緊㗎。咁你簽第二份約就係9月3號，你先至成立係先至開始計 part time 啊嘛，我先至喺依日先俾約你簽啊嘛。因為你8月2號出完糧之後，你話我再同你簽嗰份約，咁我份約唔會㗎，就係嗰份約，就算我真係講過好啊，有講過冇講過好咧，我同你講翻咧，就係話當我3號出嚟，應該suppose出8月糧啦，係咪？每個月頭啦，3號第一個禮拜啦，出8月糧嘅話咧，咁我出糧嗰陣時咧，我先至當你開始計係 part time，我俾份第二約，我有一份係兼職嘅約俾你嘅，咁所以咧，其實嚟講咧，我唔係應該係8月出俾你嘅，我。